播唔到，即係唔知係咪有啲。係咪全部播唔到啊？定係一啲？琴日嗰套4套又得喎，今日嗰啲全部唔俾做。係咪太大啦？又唔係喎，都係1 G 2 G 琴日啲。即係今日 so far 嗰啲全部錄唔到。係啊，冇一個錄圖。咁不過俾到去試下先咯。係啊，我唔知係咪其實嗰啲 program 係俾你試完之後你都唔俾錢㗎嘛？哦，唔係啲手工嚟嘅我。唔係呢只係，我記得佢有嘅，咁即係 freeware 嘅嘢，有隻係 freeware 咁。你再試下。好，咁呢度講翻啦 RFC 啊，咁其實 SAP 嘅 system 咧，我要同其他 system 去 talk 咧，咁其實通常咧 mainly 都係用一個叫 RFC 嘅形式去溝通嘅。咁除咗同咧係咪講到話有啲 SAP 嘅 system 自己想做翻 ALE 啊 application linking 呢部分之外咧，咁其實可能你要用 email 啊 fax 啊，佢都會係用 RFC 嘅形式去做嘅。咁而有啲咩 RFC 嘅 connection 咧？咁基本上就係如果去翻 SAP 嘅 system 咧，通常都叫 RBAC 啦。咁如果有一啲出邊嘅 external 嘅 system 咧，例如可能 fax 啊嗰啲咧，咁都係 TCP/IP connection 係啦。咁又另外有一啲係 programming 啊，或者佢 internal 嗰啲 function 去用嘅 RFC connection。咁 RFC 有啲咩嘅 type 咧？咁樣嚇，咁第一個係 synchronous RFC。咁嗰啲咧，通常你撳類似係點咧？係個 behavior 就係話佢不停咁樣同個 system 咧有個 connection 去 update 住啲 information 嘅。咁嗰啲類似嘅嘢咧，就係好似 AL08你打入去睇住啲 user session 嘅時候咧，其實嗰個不停都 connect 住嘅，你去睇翻住。咁或者可能你撳一啲RSet 20啊嗰啲，你去睇個 system response time 嗰一下 dial response time。或者係啊 SM50啊嗰啲，咁其實佢一路駁住個 system 喺度求攞住個 information 嘅。咁 asynchronous 咧就係你撳到嗰個 function，佢先至去嗰度攞嘅，即係可能你自己寫一啲 dotnet program， 你可能寫個 object 話攞個 record，咁可能你撳一個 function， 咁佢就話我走去攞 retrieve 啲 information 嚟，咁樣嘅形式。咁或者你寫一啲其實呢個如果話得呢個 function 會攞 accept 嘅嘢，未必 dotnet 嘅，你可能寫翻。佢係咪佢有自己嘅 set 有 provide 個 component 俾 user？你打翻 BAPI 嗰度睇翻嗰嚿。OK。係，你睇翻嗰度有冇？通常佢如果佢有標到，就可以喺嗰度播翻嗰啲。通常我都係 check 翻嗰度睇下佢有冇寫嗰嚿 object，即係我要睇。咁你另外你可以check 翻個 dotnet connector 嗰度睇下有冇啲標現咗嘅 function 俾你去 call。咁而 transactional 咧就係話我 make sure 咧我啲RFC 我做嘅時候咧，其實就跟翻呢個 transaction 去做啦，即係話好似我開一張單嘅時候，咁其實嗰個 step 就話我 call 入嚟，咁跟住咧我就要做呢樣嘢咁樣嚇，即係話我開個 account 咁樣嚇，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只不過我 call 入嚟嘅時候咧，我就唔係就咁 call 一個 function 嚇，我 call 嗰個 program 咧，其實係用個 object 去包住咗，我只係 call 個 object 入邊嗰啲 function， 即係類似話我要喐一張，我要改個 PO 咧，我就唔可以行一個 program 咧，就直接改個 PO 嗰個 table 嘅，我就淨係可以 call 一個PO 嘅 object 入邊其中一個 function 咁樣嚇，咁嗰啲叫 transaction 嘅 RFC。而 QRFC 咧就係話其實就係上邊 transaction RFC 啊，就例如我有一啲單咁 ，suppose 我應該係一個 step 咁去做嘅時候咧，咁 suppose 佢就會排咗 Q 一個做完先做下一個嘅，咁就唔可以話你做咗後邊嗰張單先做前面嗰張啊。總之係排 Q，逐個 step 去做。係啦，逐個 step 去做咁樣，純粹係呢幾樣嘅。咁而我 set up 個 RFC connection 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喺 SAP 嗰度咧，其實你可能話我打翻 SM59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揀翻我個 RFC type 啦。咁最基本最傳統嗰個 RBAC 嗰個 connection 咧，3咧就係話我入翻個 host 名，入翻個 system number，即係個
system number 就係 SAP 琴日裝機嗰個 number 啦，咁佢就會識得 call 翻話嗰個 IP address 嗰個 SAP port 啦，入去 connect 入去。咁你做完之後咧，其實亦都可以去做個 testing 嘅，即係話通唔通先嚇，即係如果唔通咧，咁其實可能中間你就要 check 翻係咪啲 firewall 嘅問題啊，或者 network 嘅問題過唔到去啊，或者可能根本你入嗰個 system number 都錯嘅咁樣，或者 IP 甚至乎 IP resolve 唔到啦嚇，第二啲問題。咁呢度你見到咧，我好簡單就可能入咗 SM59之後撳個 create 啦，咁跟住咧就係話我入翻個 server 名啦嚇，甚至乎我入翻個 IP address 或者 fully qualified name 啦都 OK 嘅嚇，咁跟住入翻嗰個 system number 啦。咁如果我呢個咧係諗住咧係俾 background job 用嘅，即係俾 set up 個 ALE 咧，咁我可能就入定一個 background 嘅 user 啦嚇，咁嗰個可能 set 咗就係入埋 password 啦，咁就 save 落去咯。如果唔係就 clone 個 user。係啊，咁佢去到嗰度佢 call 嗰樣嘢，可能就個 system 就 prompt 佢，就要入係 user password 係。咁但係如果有一啲suppose 咧就如果你 save 咗個 user 就好似頭先講到咧，就話你 make sure 你 create 喺對面 create 個 user 一定係 system。如果唔係咧 once 我有 like 去行 SM59，我有撳呢個 function 咧，咁我就可以用嗰個 user 走入去對面嗰個 system 做好多嘢啦。因為如果你俾咗 full like 嗰個 user 咁變咗呢度要注意啦。即係可能你 set up 嘅時候個 user type 就可以 dialog。你試多個 function OK 之後，就應該要 set 翻做 system 呢啲。咁而喺呢度咧，其實我 set up 完個 connection 之後咧，其實我可以撳翻 connection test 啦，即係頭先嗰度話，即係對家 system 嗰個 port 係 work 嘅。咁我亦都可以咧去 set 翻 authorization test 嘅。咁如果我頭先揀嗰個 account 咧，甚至乎係個 account 啊，或者啲嘢唔啱咧，咁佢可能 authorization test 就話，冇 account 802呢樣嘢嘅喎。即係你俾我嗰個 account 我入唔到去嘅喎，雖然個 system 個 port 係 work 嘅嚇。咁如果 once 係 work 嘅咧，即係我揀翻個啱嘅 account 咧，又有 authorization 入到去咧，咁我都係好似同頭先咁樣個 testing 係 OK，即係個 authorization testing 就喺上邊，你見到呢個位咯，即係都係 SM59。係啊，都係 SM59。咁而我標咗條 RFC 之後咧，其實有一啲 case 通常點用咧咁樣最簡單我攞嚟做 client copy 因為 client copy 嘅時有時都要用 RFC 嘅咁我咪尤其是係 remote client copy 咁我如果要做 client copy 點做咧咁好簡單，我就可能喺 SCC4 度 create 個 client header 先，咁咧我就要喺 target client 嗰度 log on 做 SAP Sync 啦。咁咧喺 log on SAP Sync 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有機會咧我就要另外做一樣嘢咧，就喺 target client 嗰度咧，即係喺個 source system 嗰度咧，就要做翻個 user account 俾佢抄嘢啦。咁喺 target system 嗰度咧就要做翻條 RFC 咧，就話我要做 remote client copy 嘅，我要指翻轉個 source system call 翻某個 user。咁我喺 target system 嗰度咧就會 call 翻話我要 execute 個 client copy 啦。咁跟住最後我睇翻個 log，咁大致上點做咧？例如我可能行 SCC4 嘅時候咧，我就入咗嚟之後咧，我就撳翻 change 咁我就揀翻撳咗個 change icon 之後咧咁佢嗰個話 cost client 嘅 config 嚟嘅呢個，咁我照樣話 OK，咁跟住咧我就可以揀一條 existing 嘅 entry 咧，就去 create copy 出嚟咧，就去做新嘅 source 新嘅 client 嘅。咁假設我做 local client copy 咧，我可能話攞 existing 嘅 client 咧做 source client 啦。呢個 case 可能我做 local client copy。咁咧我 create 個新 client 嘅時候咧，有啲嘢要注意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我要注意翻個 standard currency 呢樣嘢，因為 suppose 咧，如果你撳翻呢度嗰個 help 咧，佢會話 warning 翻話翻俾我warning 你咧，就話呢個 standard currency 咧你要小心去 set 嘅，因為如果你 set 咗之後 one set 咗，你開始咗用咧，你唔改得嘅，係即係錯咗唔改得嘅，咁會影響咗你睇嗰啲數咧 default 係啲咩嘢。咁如果假設你一開波 set 咗係港紙
你之後就應該繼續用港紙嘅啦嚇。咁如果你一開，咁應該係同 finance 個 consultant 同埋你 finance 個 user 傾翻，係其實開波 set up 一個新嘅 system 嗰陣時，其實佢哋想用咩嚟睇嘅嚇。咁呢個 for 新 project 嗰陣時要咁做，但係你用咗嘅時候，你純粹係睇翻你而家嗰個 setting 係咩就得。咁如果真係識做，就冇得翻轉頭。其實應該改唔到㗎啦，即係你如果係咁樣做嘅時候。咁係咪跟翻住就得？咁如呢跟住咧呢度咧就係話我要做第二樣嘢咧，就係話要 low restriction， 因為你如果你要做 can copy 咧，你就一定要 set 翻係 low restriction 先用到嘅。嚇，咁所以 for production 咧，你就 make sure 咧，你就要鎖翻佢嘅，因為你唔想去鏟咗個 data， 即係你唔想有人唔小心行 can copy 鏟咗啲 data。咁你應該呢個位咧，應該係鎖咗佢。咁但係你做新卡人要做卡級別，我就要 set 翻係0啦。咁我跟住撳翻 save 咯。咁入到嚟呢度，會開咗新卡人之後咧，我就可以撳翻 save 啦。咁跟住第二樣嘢咧，我就喺 target system 嗰度咧，就去做一條 RFC 出嚟啦。咁我撳 create 啦，喺 SM59。咁我就純粹去入翻晒頭先我要入嗰啲嘢啦，即係假設個 host 名啊，個 system number 啊，我裝咗係個 system number 係揀咗02啊，我入翻02啊。咁啊，亦都係入翻一啲 user account 啦。咁跟住如果 OK 就入翻 save。咁呢度就指翻住個 source card 你見到嚇 OK。咁跟住我就去 target card 嗰度 log on 啦。咁我就用 SAP Sync 呢個 user 同埋 password 嘅 PASS。咁咧，要用呢個 user 咧，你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個 system 咧，首先呢個 parameter 咧，其實要 set 翻做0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就用唔到 SAP Sync 嗰個 user 係落案嘅，即係。咁如果你話一開波你鎖咗嘅話咧，咁可能就要 set 翻個 parameter 之後 restart 咗個 SAP Instance 先至做到用到 SAP Sync 嗰個 user 係落案。咁跟住咧，我入到去個 target system 咧，我就可以行 SCCL 啦，或者 SCC9。SCCL 咧就淨係我 copy 翻我呢個 system 嘅嗰啲卡。SCC9 咧我就 copy 翻其他卡、其他 system 嘅卡。一個 logo 一個其他。係啦，咁樣跟住我喺呢度咧就揀翻一啲 profile 同埋咁有啲咩 profile 揀咧？咁有佢 SAP All 啦，就咩都抄晒啦。咁呢個抄最多嘢嘅。即係可能佢之前做咗一啲testing data 啊、user account 啊，同埋 master data 都抄晒嘅。咁如果唔係嘅，你淨係想要 config 咧，咁我可能就咁啱揀翻 SAP underscore CUST 就得啦。如果我 config 加埋 user variant， 就係喺啲 program 上面可能有啲 PD 翻嘅 value， 我都想攞埋過嚟，我亦都可以喺嗰度寫CUSV 啊。咁假設我揀其中一個嘅啫。咁如果我話我連 user 嘅 account 我都想抄過嚟咧，但係我唔想要啲 master data 啊，同埋啲 transactional data 咧，咁我就喺呢度揀翻 SAP UCSV 就得啦。OK。咁跟住揀完之後咧，我就 schedule 咗係一個 background job 啦。咁其實喺呢度我亦都可以咧去撳翻出嚟咧，就話行parallel 嘅。即係話我攞多幾個 parallel processing 去做，快啲完咗。咁跟住去純粹就係 schedule 翻個 job 啦。我印唔印翻個 pinout 出嚟？如果唔印嘅，我就純粹即刻去推個 job 出嚟就得啦。咁推咗出嚟之後咧，咁跟住我就睇到咧就話，我睇到而家個 setting 咧就係話，我抄 customization， 抄 authorization， 咁我 application data、user data 咩都抄晒㗎啦，咁樣我就 continue。咁跟住佢就話，schedule 咗㗎啦，咁你淨係睇翻 SCC3 睇翻 result 就得㗎啦。咁通常你睇 SCC3咧，咁就會見到佢嗰個result 就話，係啦，做完啦，咁你就可以。我同事有2個月做，佢都係2個 SCC3。佢喺 target。唔係，就去嗰度睇翻就得。係。好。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講到去 transport management 啦。咁首先咧，留意翻咧，
嗰兩個係咩唔同SCC 都係 transport code 或者 authorization 同一個 client 嘅另外一個係我個 source 同 destination 個你 transport 平時我見到啲 transport request 都係唔同 source destination 都係唔同㗎。唔係頭先講嘅係 client 嘅 creation。client creation 咧就有分開同一部機裏邊，即係 source 同 destination 係同一部機嘅。即係你佢係啦，頭先我嗰個98咧，咪係同一部機由同一部機100同一部機98。RFC 做係可以喺我可以喺 development 做一個 client 咧，就抄晒 production 啲 data 過嚟，用 RFC 嘅形式。咁就唔同機咁就用 RFC 啦。係。但係如果同一部機好似唔使。同一部機唔需要啦。你嗰個 version 應該唔使，新嗰個 version 就要。新嗰個反而要？係啊，新嗰個反而叫佢。咦唔係喎，但 RFC Connection 唔係攞嚟駁 system to system，即係 system to system 先係溝通，同一部機都要。佢新嗰個要你落埋 RFC 去做嘅。點解咁得意嘅之後？我見佢係出咗係要用 logical system， 我哋 enhancement pack 4都要做呢樣嘢。要打 logical system。係啊，佢係啊。單用到 logical system 咪就一定係經 RFC 啦。係啊，但係佢寫咗個 program 係。或者見到佢嗰度，佢就話你一定要做咗呢樣嘢先。即係 RFC 係 same system but different clients。以前咧就冇所謂嘅 SCCL 咧就淨係抄翻 same system 嘅，就 different client 嘅啫，咁就唔使用 RFC 嘅，唔使標條 RFC 出嚟嘅。但係如果用 enhancement pack 4嗰啲咧，即係唔同你哋唔 relate 啊，咁我哋開始就嗰啲 setting 咧就要嗰啲都要標埋條 RFC 俾佢去做 client copy。但係你哋嘅 case 咧就應該你哋係由 production 抄啲 data 落去 DV 咧就要標條 RFC， 咁就用 SCC 9嗰個 transaction code 咧去做呢樣嘢嘅，做個 remote client copy。而做 local client copy 就用 SCCL 就得啦。